逼科被問男人病，張偉健問前列腺喺邊？尋日逼科四子齊齊出席有關男士健康嘅活動，蘇永康就話佢哋4個都係有家室嘅人，一定好注意自己健康嘅。不過當記者問到佢哋有冇男人病嘅時候，張偉健就竟然話連前列腺都唔知喺邊，搞到成班記者同另外3子都哭笑不得啊！嗰條前列腺喺邊處嚟？嗰條淋巴腺嚟嘅，搞錯晒啊！應該睇條相係男性嘅，即係冇人叫前列腺，呢條前列腺先，好心好相喎，哎呀，開叉。唉，咁都玩一餐，可憐一班記者笑到都唔知問咩好啦。